Billboard 就係嗰啲大嘅廣告啊，喺嗰啲麥嗨咩好多係咪？其中一個係咁樣嘅，係賣牛奶粉嘅廣告。咁咧佢就有一句説話啦，馬來文嚟嘅，佢寫：Mana ada ibu yang tidak menyayangi anak sendiri。我再講一次啊 ，Mana ada ibu yang tidak menyayangi anak sendiri。大家明唔明白呢句説話叫咩嘢咧？明白哦？明白冇？即係你哋仲冇退步晒，馬來文唔識咗，得兩個明白啫。明唔明白？明白。邊度有母親係唔愛自己嘅仔？邊度有？你講我屋企有啊，個老虎乸，係邊度有啊？冇啊！阿佩，你愛唔愛你嘅仔女？非常愛係咪？真㗎，小強，你愛不愛你嘅孩子？愛哦，所以打唔落手啊！我幫你。打，怎麼會打？已經打開它。係啊，對。然後這裡說，我在看到這個時候，我就想到一樣東西，我想到我媽媽，真的，我想到媽媽。我想到很多年前，我爸爸沒有工作，沒有做工，我很討厭我爸爸。我才13歲，他一出口就罵粗話打人，都唔同人傾偈嘅，一嚟就嘢歸過嚟先啦。我就唔中意，好討厭佢啊！我覺得係一個唔知點做老豆。但係之後我一個媽媽哦，佢又要受氣啦，又要受，有時同我老公打交又要記住錯冇危啦。其實呢啲係家常便飯嚟嘅，啲揭錯冇危嘅嘢，我成日都睇到。咁咧，媽媽有一樣嘢，乜嘢都慳。佢過年唔買新衫，佢自己冇，佢都會借翻嚟買米又好，買油又好，買菜又好，佢都借翻嚟。我喺度諗，冇一個媽媽係唔愛自己仔女嘅，冇一個。佢會俾我哋食飽先，佢自己先食。有陣時有雞髀佢俾我妹食先。即係我都係中人媽，阿妹，哇你有飛碟喎，食咗一啖先。真遇到一嚿嘅，冇啊，本來都係咁噶嘛。係啊，真係㗎，阿媽讓俾自己嘅女，讓俾自己嘅仔。係啲阿哥衰啊，自己偷食，自己食咗嗰碟唔夠再食埋嗰碟。我就諗到，當我哋犯錯嘅時候，我媽會好激心，佢會鬧我哋。點解又係咁？點解考試又唔合格？喺嗰一陣時我真係試過一次讀書好差，冇心機讀書，3年級，差唔多放棄咁滯，好唔中意翻學。翻親學都諗到個老師好變態，成日都邊個？我心諗應該係啲變態婆嚟嗰啲。即係諗下，原來佢未結婚，唔怪得啦，嫁唔出啊嘛！攞我哋啲細路仔嚟受氣啊！就係啲學校真係好鬼恐怖㗎！一翻學啊，鬼屋啊，好似翻鬼屋咁樣。一放學哇，飛住翻去唔想翻學，真係唔想翻學。功課一冇做啫，知道咩事咗啦，攞手出嚟打咯。翻到屋企都冇聽書，翻到屋企知道點樣讀咧？邊度點樣做咧？又翻屋企俾人鬧咯，俾打咯。其實咧，當你俾受罰嘅時候，你爸爸、你媽媽愛你，真係好愛你。我真的要告訴你們小孩子，其實真的是我媽媽，因為她有罵我，她跟我講，她不想看到我以後好像她這樣子。她說她什麼都不會，她能做的就做，她能給的就給，她不會，她沒有機會讀書。那時候我跟自己說，我不要讓我的家人窮。我3歲3年前10歲，我9歲跟媽媽去巴剎賣東西，我10歲跟自己講，我以後要成功，以後要改變。我不要讓我的父母，不要基本上不要媽媽這樣辛苦了，爸爸不理他了，基本上不想看到媽媽這樣辛苦。所以我那時候我4年級哦，我的成績一下子突飛猛進，好鬼勤力，一返學就坐低聽書，人哋唱我和你吻別，我就喺度，這姑娘一直急等你我啊，就開始同老師傾偈啦，講英文啦，嗰時開始講英文。就是因為有人管教，有父母的管教，
上帝今天如果要管教我们，因为他爱我们，你知道吗？如果你的生命有遇到一些的风浪被管教的时候，你要感谢上帝，因为上帝很爱你，你知道吗？上帝很爱你。有上帝，他就会管教。为什么他这样说？我在经文里面看到一样东西，我就看到上帝是一个 God is a perfect God。你知道这是什么一句话嗎？上帝係一個完美嘅上帝 ，God is a perfect God。上帝是一個完美的上帝，他就是說佢冇瑕疵嘅，佢冇缺陷，佢係完美嘅神。你諗下啦，如果呢個神係完美嘅話，佢係咪對你有要求啦？係咪對你有要求啊？係咪先？可以講阿們嘛？阿們。今日如果教會對你有要求，好事嚟嘅，你知冇？因為上帝對教會有要求，而教會對我哋所有人有要求。譬如話，穿整齊一點啊，穿最好的獻給上帝啊。譬如話，每個月拿的薪水給1/10啊，這是要求嘅。譬如話，早啲嚟教會啊，可以幫下手啊，排下燈啊，或者係互相嘅 connection 啊，唔可以遲到啊。或者係睇下教會有咩需要啊，可以 offer 幫下手噶。或者有咩活動嘅時候，牧師，我可以幫啲乜嘢？呢啲有要求，有要求係好。上帝嘅律法對我哋有要求，其實係好事。所以好重要。我哋再睇第三個重點是 How can we not abide by the law？ 華語叫什麼？不再被律法綁住的方法是什麼？不再被律法綁住，不要給律法綁住的方法是什麼？我們看看加拉太書，加拉太書3章23節到25節，請大家一起讀，1、2、3。但這因信得救的理還未來以先，我們被看守在律法之下。直宣到那將來真照顯明出來，這樣律法是我們信蒙的師傅，引我們到基督那裡，使我們因信稱義。Amen. Now that this faith has come, we are no longer under a guardian. 大家看看這裡啊，這個信心來了。而這個信心來了是什麼？就是耶穌基督已經來了，耶穌基督已經來了。基督還沒來之前，我們是活在舊約，對不對？舊約的時候有很多律法，有摩西律法啊，有很多律法，這個不能，那個不能，這個要做，這個做。如果啊，聽說偷東西要斬手，很恐怖哦。就好似滿清行刑咁啊，滿清10大行刑，斬頭，即係有個斧頭刀啊，那個斧頭斬啊，嗰個包青天嘅年代啊，呢啲做壞事啊，殺咗人嘅又要斧頭斬啊，落刀斬。喺舊約嘅時候係咁嘅，真係咁嚴格嘅，你偷嘢，邊個手偷嘢就邊個手斬。邊個犯奸嘢咯？係唔係同你客氣？唔係浸豬肉咁舒服啊？喺中國咧係浸豬肉嘅。中國嘅歷史係咪？但係喺以色列嗰個歷史嘅時候咧，佢哋係俾石頭掟死，活着咁樣活着生人咁企住嗰度，係綁住佢攞，擁起嘅腳，剩翻個身體啫，係走唔到噶嘛，佢係綁住咗，擁喺嗰度。之後每一個男人真係好自格嗰啲男人，攞啲石頭就一嘢揮過去。點樣學咧？問阿兄，我點樣揮過去？呢方係權威嚟嘅，喺舊約係咁嚴格，但係當耶穌嚟咗之後，佢講：我們所得救的，因為我們因信稱義，我們因信稱義。如果你說怎樣不要再活在律法裡頭，不要讓律法綁住我們，一個方法了，接受耶穌基督，接受他，因為他說聖經說律法本來是一個 guardian 就是守望者，
咖喱，他本来是一个守望者，在點解